Hello，大家好，又係我 Yoyi 啊，歡迎翻嚟我嘅 channel 啊。今日咧就同男朋友去 Bristol 嘅市中心咧攞我老豆訂俾我嘅生日禮物，順便咧就同男朋友去 Bristol 嘅 centre 行下啦，就當拍拖咁樣嘅。咁第一站就嚟到呢個 Grey Tone Coffee 啦。咁佢入邊嘅裝修咧係非常之簡約啦，舒適嘅。咁其實去到都幾多人，咁我哋都等咗一陣先有位。見到佢 menu 上面有 Hojicha Latte 咧，我就即刻嗌咗杯啦。咁我覺得佢嘅茶味非常之香濃啦，而且佢都唔會太甜，好好飲嘅。男朋友咧就嗌咗杯 Cold Brew 啦。發現一齊耐咗之後咧，佢同我嘅飲食習慣咧越嚟越似咁，所以咧佢嗌嘅我都可以飲。咁當然都唔少得嗌啲 cake 食下啦。咁我就見到佢呢個巴斯克芝士蛋糕幾吸引，咁就嗌咗過嚟試。芝士蛋糕嘅質地咧就比較濕潤啦，所以食入口咧都非常之順滑嘅。你仲會見到佢有一粒粒嘅雲呢拿籽喺入邊添。我仲嗌得咗佢個 matcha cookie 啦。我見咧基本上每張台都會有人嗌呢個，咁所以忍唔住嗌嚟試下。咁佢茶味都幾濃。話說咧，我就係孭住 April 嘅呢個 tote bag 啦。咁如果大家記得咧，就係哥本哈根買咖啡豆送嘅。跟住見到佢哋都係有 April 嘅 product 買，就覺得勁巧合勁得意。呢間 cafe 真係好適合同朋友坐下嚟傾下偈啦，因為佢哋啲台咧唔會擺到密質質啦，所以成個環境都好舒服。去完 cafe 咧就同男朋友行翻去 City Centre 嗰邊咧，就要去 Primark 啦，買我哋下個月去旅行咧需要用到嘅嘢嘅。佢而家要揀條泳褲，因為佢個生日 trip 有呢個需要。你快啲揀啦！佢已經揀咗啦，佢揀咗綠色褲同埋太陽眼鏡啊！耶！但我冇講俾佢聽，我哋係去做啲咩。不過佢就要買呢啲嘢。我之前老豆嚟探我呢，佢話 Primark 啲睡衣好好着咯，啲款都 OK 嘅，其實就咁純色加條間條嘅短褲，勁平咯，應該都 OK 啦，11磅，唔錯。揾到呢個6磅，佢獨立每一支咁樣分開咯，要買埋俾我 friend。跟住我仲見到佢有暗瘡貼啊，但唔買啦，因為 Melody。我最主要咧係想揾呢啲旅行嘅樽啦，因為我要放翻啲紫色洗頭水喺入面。呢個勁平咯，只係1磅。轉眼間已經買齊去旅行需要嘅嘢啦，唔覺就買咗一袋，足足咧排隊排咗成15至20分鐘啊！跟住見到呢個香口膠好搞笑啦，居然 Kuromi 係最快買晒，我估唔到佢喺英國都係咁受歡迎。難得出到嚟 Centre 就一定要買翻杯珍珠奶茶啦！嚟到呢度之後我真係好中意飲貢茶，但其實明明我喺香港都唔會點飲，可能因為香港真係實在太多選擇。我咧就嗌咗杯格雷三兄弟啦，因為我好中意咬珍珠啦，同埋食嗰啲配料嘅，咁所以咧佢入邊有埋布甸同埋鮮菜咧就勁啱我。你睇下佢料極都勁多料喺入邊。嚟到我今日最主要出 City Centre 嘅目的，其實就係攞我爸爸買俾我嘅生日禮物。不過勁唔好彩，發生咗啲插曲啦。嗰個員工話我個電腦已經 return 咗，因為我7日冇嚟拎，但其實我明明琴日先收到 email 我要嚟拎，跟住好彩到最後都搞得掂。好彩有我男朋友喺我身邊，如果唔係應該勁 panic。耶！攞到啦！爭啲攞唔到啊！發生咗個插曲，不過 anyway， 我成功攞到啦！耶！為咗轉換下頭先緊張嘅心情，所以就同男朋友周圍睇下行下街，諗住買下衫啦。結果其實係真係咩都睇唔啱咯，喺呢邊真係好難買衫。自從英國轉咗夏令時間咧，成日咧都見到個天仲咁光啦，唔覺原來已經5點半，成日都行到唔知時候。男朋友咧就提議我哋去屋企附近嘅超市買翻啲嘢食啊，因為其實我哋原來係未食晏晝嘅，就係飲咗個咖啡都唔記得咗。佢話覺得呢個包好似好好食，佢要買，希望好食啦。下一站咧就去到 Tesco 啦，就諗住買聽朝我要食嘅早餐嘅。啲 meal deal 咩時間？點解冇晒？都唔知買乜。最後就揀咗個 Yu Sushi 嘅一個三文魚夏威夷飯啦。咁入邊有我唔中意食嘅紅椒，咁我就會挑走晒佢。然後咧就係揀果汁嘅時間，佢呢個藍莓果汁都好好飲嘅，但我到最後都係決定試抹茶嗰款。小食我通常都係揀個 chicken skewer 啦，咁3樣嘢加埋咧大概就係5磅啦，正常就係3磅6嘅。咁但係因為我揀嗰個三文魚飯嘅單價就貴啲啦，咁所以咧個 meal deal就5磅。最中意行呢間 Tesco，因為真係黐嘅嗰個卡大，勁闊，冇乜人。55磅都 OK 喎，500幾蚊，勁平咯。佢要我整薯仔，咁我哋買一袋薯仔。勁好笑，想睇下有咩特價嘢啦。佢呢個原價4磅幾，減價完係5磅，係咩事？咩料啊？
嚟到英國之後真係好鬼中意行超市啦，因為佢真係隔一排就會有啲新嘢上架，跟住如果當日咧買到啲又平又正嘅翻屋企咧，我就會好開心。我已經餓到不行了，我已經要喺架車度食。佢好似好食咯，佢係吉列雞嘅辣嘅飯卷，唔該我哋食咗先啦。用個奇怪角度試俾大家睇好唔好食啦。咁頭先咧就話係吉列雞啦，咁除咗吉列雞之外咧，佢入邊咧仲有牛油果喺度嘅。咁面頭佢就揼咗啲七味粉啦，然後咧再擠咗啲 chili 嘅 mayo 喺上面啦。咁咧佢個飯其實係偏硬身嘅，等我食一嚿俾大家睇。因為佢都係做緊減價啦，咁所以咧佢都擺咗一段時間，所以個飯硬咧係正常嘅。但我自己覺得佢個 combination 係夾啦，好食啦，咁唔會好辣，係少少輕微嘅辣嘅啫。覺得如果大家見到 Yo Sushi 都可以試下呢個味咯，係 OK 好食嘅。因為你都唔能夠祈求佢太多，好似日本嗰啲咁好食又真係冇可能嘅。但我自己覺得頂下癮係 OK 嘅。我哋一齊嚟 ASMR 開箱。哇！佢個藍色唔係好明顯，佢係好淡嘅藍色咯，好開心啊！耶！多謝我爸爸嘅生日禮物。我要開箱埋，我今日喺 Primark 買呢個。如果大家仲記得佢應該係6磅啦，跟住咧佢係咁樣嘅頭啦，咁佢個開法係咁樣攤開晒。佢每一支鎖咧佢都有個卡扣嘅位卡住啦，跟住佢仲有獨立自己嘅空間，跟住佢仲有唔同頭嘅鎖咯，超好咯！呢個可以鼻影啦，呢個可以用碎粉 eyeshadow 啦，跟住呢啲可以提亮嘅位啦，可以用嚟，跟住呢個又係胭脂，跟住呢個就可以扁啲嘅，當係一啲眼線啊，有啲細微啲嘅位用，超好啊，勁推咯！同埋咧，佢係有 Melody 嘅樣喺度啦，仲有 Melody 個字啊，寫住 My Melody， 勁好啊！我要推薦俾大家，英國嘅朋友仔可以買，或者叫人幫你代購啦，6磅咋。我要借機會再一次多謝我嘅金主爸爸。真係好靚啊，同埋真係輕好多咯。我以前嗰部 MacBook Pro 真係勁重咯，拎出街係好辛苦啊。正啊，而家可以拎出街做嘢啦，開心。今日條片嚟到呢度應該勁短咯，但係想記錄一下呢個特別嘅 moment，收到呢份生日禮物，耶！我哋下條片見啦，拜拜。